而家最後做埋咗去後步驟，裝翻個殼。咁好啦，首先將呢個殼擺翻過嚟啦，吉翻條風扇落去啦，掹咗電嘅，一定要掹電，唔掹電咧隨時電死。插翻風扇落去，好，插翻晒啦，裝翻個殼落去。歪一地各位，歪地，跳翻去先。好，上落先。嗱，上咗爐之後，再開始試一次，咁俾電佢。嗱，見到風扇轉啦，咁代表正常㗎啦已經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